今集要講嘅呢位主角啊，都唔簡單啊，佢都拍得住阿七啊。因為阿七呢啲罪證太多啊，所以先至蓋過咗呢一個香蛇啊。佢竟然喺網上面啊，要求啲信徒啊去捐呢個1000萬俾佢嚟買咗佢個佛堂單位啊。咁呢，今集呢就會講佢呢一單嘢之外啦，仲要拆解下佢當中嘅疑點啊，令人哋呢好匪夷所思啊，實在。同埋佢呢個嘅行為啊，究竟有冇涉及咗呢個嘅法律責任呢？咁今集就會同大家拆解。喺呢個2025年嘅4月度啦，咁東周呢就將呢位香蛇嘅呢個大篇嘅報導呢，就放咗喺自己嘅封面喎。咁呢就喺呢個新蒲崗呢某一個嘅大廈呢，就設咗佢個神壇啊。因為有啲人啊已經講啊有曾經報咗警添啦。咁呢就話呢個嘅神壇呢，打着呢個慈善名義呢，就利用呢個信眾嘅善心同埋信任呢，就進行一啲募捐。同埋係網上嘅眾籌嘅。咁呢東周報道就話呢，佢已經接觸咗一班嘅信眾啦，就話現身說法，就揭開呢個神壇嘅運作嘅形式，同埋呢個神壇嘅主持人呢係點樣網上頻頻咁樣募捐嘅。因為2019年嘅時候呢，佢已經係開始創立咗呢個所謂叫文王殿啦。咁呢喺2021年呢就登記咗呢成為嗰個慈善團體嘅。咁神殿嘅主持人兼創辦人呢就係呢位香子堯啊。咁報道就話呢，消息人士透露啦，話有人呢係早前呢，即係早年嘅時間呢，係佢係一個普通打工仔嚟嘅，報讀咗啲易經課程之後呢，就曾以呢個風水金融專才嘅名義呢，就喺網上面大搞炒股課程。咁有人呢就話喺當時啊，比特幣8000蚊嘅價位嘅時候呢，就叫人哋唔好買，但結果呢就升到嘭嘭聲，咁呢佢就敗走咗嘅。咁呢沉寂咗一段時間呢，佢又捲土重來啦，就變咗一名呢叫宗教講師喎。咁係因為呢佢得到話上天嘅啟示喎，就自創咗呢個叫文王殿啦。咁佢當時喺2019年就成立咗呢個文王殿嘅時候呢，咁當時嘅經濟梗係差啦，咁個人都想求神問卜啊，睇下自己前程如何啦。咁有人呢就因為以呢個免費問事啊嚟做招來啊，喂呢個咁似阿七嘅，阿七仙語又係咁樣講嘅喎，用免費呢樣嘢呢嚟氹人哋上去個壇度喎。咁你上到去啊，梗係佢游說啲信眾啊，做一啲收錢嘅點燈啊、祈願啊、祈福啊呢啲咁嘅服務啦。咁由於呢，因為佢都有個網台啦，又做好多呢啲宣傳廣告啦，咁一啲人當時咁啊，梗係好想去，即係俾佢吸引咗去佢個壇度呢，就走去祈福啦。咁啊，當然有好多唔同嘅呢啲 product 啦，又咩燈咁樣，咁唔同燈又唔同效應啦，咁樣咪有唔同嘅價錢啦收。咁呢就不出1年呢，佢就將一個單位變成2個單位喎。咁呢又越嚟越富貴啦，又周身名牌啦，仲要呢月入即係租一啲月入嘅過萬嘅海景服務式嘅酒店住喎。好啦，講錢啦，佢喺2024年嘅4月啦，佢就喺網上面呢，就要求啲信眾呢捐出呢200萬多嘅錢，就俾佢愛嚟建呢個佛堂嘅。個佛堂呢就叫做廣章佛堂。咁就呼籲啲信眾呢，就捐錢啊，贊助維修啊、租金啊、冷氣，總之佢嘅所有呢個所謂佛堂嘅成本啦。喂，真係好笑啊！你有冇見過一啲呢正宗嘅佛教呢？佢會叫人哋捐錢啊，即係呢啲嘢係好隨心噶嘛。當你要主動去叫人哋捐錢俾你建堂，去支持你呢個無本生利嘅計劃喎。咁啲信眾梗係話諗住，我幫手建起廟，咁呢就有佛教徒呢就知道呢係呢啲叫布施啦。咁呢能夠供廟啊呢啲供僧嘅話呢，佢就得到啲福報嘅。你就攞咗呢一樣嘢呢嚟氹啲信徒呢嚟課金俾你呢，就起你嘅所謂佛堂。好啦，講翻個報道啊，佢話呢個所謂佛堂呢，就去年啊，即係喺2024年9月啦，就順利開幕。咁就營運不足5個月呢，就有人又喺2025年嘅1月啦，就用呢個廣章嘅名呢，就喺網上面告急，就聲稱呢話要話收到風，話呢個佛堂嘅業主呢，就將要放售呢個單位，咁就急需要用呢個好短嘅時間籌到1000萬嘅首期啊！嗱，呢一個聲稱呢，一個眾籌呢，網上眾籌呢，佢喺佢嘅條片嗰度呢，係 YouTube 條片呢係有㗎。佢係公開地眾籌嘅。好啦，咁佢呢就話向業
主呢係要買下而家市價約係1800萬嘅單位嘅。佢喺網上面佢條片講㗎，就要求啲信眾呢就要幫襯呢個佛堂呢，叫點呢個淨屏燈啊。咁聲稱呢就話要有600人去點呢個燈，咁仲要求呢每一個人呢係要繳付預付3年嘅費用㗎。咁總共呢係即係籌到18000蚊。如果你係500蚊個月，乘12個月，跟住就3年嘅話，就即係18000蚊啦。咁有600個人做同一樣嘢嘅話呢，就可以籌到呢1000萬噶啦。咁跟翻東周所講啦，咁都係喺嗰陣時嘅叫最新資料呢，就話個單位呢喺1991年呢，由一男一女呢以約410萬呢去買入嘅，係2人共同持有至今。咁而家未見轉售，咁呢一刻唔知有冇轉售到啦，因為唔知究竟香蛇呢究竟買唔買到呢個單位住啦，未知道佢眾籌究竟而家個眾籌結果係去到咩程度。嗱，佢喺條片都有講過嘅，佢話點解要買呢個嘅單位呢？佢話因為係上天嘅啟示啊，佢自己擲聖杯就向問呢個所謂神呢，去所謂嘅有個叫仙女喎，咁呢就話去求完擲聖杯，佢話而家話俾佢聽，佢係要一定買到呢個單位為止嘅，非買不可，係仲要口口聲聲話呢，話唔俾人分期喎，唔俾人分期，要一次過俾。仲有另外最荒謬係咩？佢話點解要買呢個單位？係因為呢個所謂仙女係幫佢得到啊！嗱，喺條片呢，佢話問濟公叫佢買呢個單位先至得啊。跟住佢仲講佢話呢，如果呢嗰啲信眾係有呢個一次過俾咗3年嘅供燈錢啊，所謂咁呢就會呢話呢位仙女呢就會落咗一個承諾，就話喺呢個2025年內就會10倍奉還俾每一個嘅捐錢嘅信眾。咁呢一位仙女就可以得到啦。嗱，佢講話仙女呢個所謂仙女話會10倍奉還。我想問下，點樣10倍奉還啊？喂，同埋求啲咩先？因為嗰啲信眾每個人求嘅嘢都唔同。如果我而家癌病末期，我要求唔使死，你係咪10倍奉還到俾我啊？仲要 set 咗個時間 deadline 係今年內2025年內剩翻6個月嘅時間。而家我俾咗18000蚊你嘅話，假設我要你10倍奉還俾我喺2025年，即係你會俾翻18萬我啦。你俾唔俾到啊？呢度有3個疑點啊。第一呢，佢所講嗰位仙女咁就話如果要幫佢得到呢，咁就要籌錢嘛，買咗個單位嘛。咁佢呢就可以成道啦。嗱，我 we 混啲講句我用翻佢哋嗰個理論啦去講啦。咁如果假設呢個所謂仙女成咗道，咁成咗道之後，佢應該就唔喺呢個神壇啦，唔會喺呢個文王殿啦，啱唔啱啊？咁唔會喺文王殿，佢買完嗰個咁嘅單位，佢開呢一個咁嘅神壇，呢個咁嘅文王殿嚟做咩呢？既然都已經成咗仙啦，成咗道啦。咁你走咗啦嘛，係嘛？呢個仙女唔使再留喺度啦。咁啲人喺度做咩啊？拜咩啊？拜空氣啊！第二，啲香子窯擺晒咩仙女，又擺晒濟公出嚟，就話啦，呢個一定要買嘅呢個單位，唔買唔得嘅。嗱，我相信喺香港咁多間嘅宗教團體啦，一啲宗教機構。佢哋唔會話每一個機構都買個單位嚟做佢哋嗰個嘅宗教場所啩？仲要佢話喺佢呢個咩佛堂嗰度開咗唔係好耐，跟住就已經話要嗰頭籌完200萬，而家又要籌1000萬，咁就話所謂話個單位業主放售喎。喂，點樣證明你話係個單位業主個去放售啊？同埋。一定係要買咩？點解要一定要買呢？咁可以係租噶嘛？啱唔啱啊？既然有慈善嘅捐獻嘅話，咁你咪如果呢度租唔到嘅，覺得係貴嘅，咪轉第二度咯。如果唔係嘅，就揾間細啲平啲嘅嚟租住先咯。仲有咁個業主放售啫，有個頂手噶。咁個頂手
個頂手人都未知邊一個，而可能下一個業主係能夠俾你做呢一個宗教嘅場所呢？咁下一手業主佢話唔俾先，咪再諗去搬咯，啱唔啱啊？點解一定要買呢個單位啊？嗱，唔好俾我拆穿咗你呢。我估嘢都好準嘅，呢個都唔係估啊，我係呢個判斷啊。我相信佢係想攞咗呢嚿錢，即係眾籌嘅呢嚿錢，然後買咗個單位，然後買完個單位呢，佢可以當咗私人自己物業去放售，當自己嘅資產。一係因為你唔知道啲人係捐幾多錢，如果萬一可能捐得多嘅，捐成千萬有多嘅話，咁剩翻嗰啲係咩啊？咪佢自己袋咯。如果唔係，唔需要行呢一步咯，啱唔啱先？或者可能爭人周身債啊，要急住要錢要還錢啦嚇。咁仲有喎，佢喺嗰條片度呢，我都 cap 咗圖啊。佢呢直頭好似呢喺度賣慘㗎。即係水汪汪隻眼咧，好慘咁樣咧，嗰塊面又黑啊，望落去知好似好慘啊，好似輸咗成副幾千萬身家咁樣啦，就喺度乞求啲信眾咧就課金俾佢嘅條片啊，係好有呢一個電影感㗎。佢先要咧，佢要賣慘咧，影住佢有個 wide shot 啦，就影住佢喺度周圍望下個壇啊，又成啦，即係覺得好似咧，喂個壇啊要賣啦，喂唔係賣喎，大佬你係想買喎，你做咩事好似咧做到成個電影咁樣咧，覺得你係想賣咗呢間嘢又唔捨得嗰啲款啊，喂唔好嚟呢套啦，唔該大佬，即係要拆穿你啊，西洋鏡。仲有第三個疑點啊！嗱，正宗佛教咧係先幫人嘅，係唔會講錢主嘅。無論一啲基督教好、天主教好、佛教好、道教好正宗嘅佛呢啲咁嘅宗教團體咧，佢唔會因為你要俾咗錢先，然後先再有 service 嘅。嗱，阿七咧就正係呢挺噶啦，佢就一定話嗱，你唔俾錢我，你就要死噶啦咁樣你唔俾錢我，你就冇得走噶啦。咁佢咧呢個香子瑤呢，亦都係一樣，佢係要你哋喺網上面聽到佢呢條片嘅宣傳，然後又要俾咗錢先，佢先幫你祈福，先至幫你話達成你嘅願望，根本就係一個騙徒嘅手法。仲有啊，佢所謂呢個咁嘅壇呢，咁嘅殿呢，人哋佢講佛堂啊。佛堂嘅話有一個佛嘅，即係最多你唔係幾廿個佛噶嘛，佢又咩仙女又講咩濟公，一陣間又擺個觀音，一個壇啊幾廿個像嘅，究竟係咪真係有喺度？你冇嘅話，咁咪就呃人咯。同埋你冇人知有定冇啊嘛，你講到咁神化化，邊個去可以鑑定到出嚟呢？呢啲咪就係邪教咯。嗱，佢真係邪教啊！嗱，呢個咁嘅香子瑤呢，自稱自己呢係一個一貫道嘅弟子嚟㗎嚇。咁呢，佢呢個一貫道係而家俾中國呢亦都定性為一個邪教組織嚟嘅。而喺最近嘅2024年12月14號有個報導嘅，喺香港01嗰度㗎。咁就話呢，之前喺有3名嘅台灣叫一道觀嘅信徒啊，就喺廣東呢，就逮捕咗嘅，最重嘅判刑係無期嘅。喂，嗰3個喺台灣入境去大陸嘅時候係逮捕啊嘛。咁你呢個香子瑤咁公開地、公然地話自己係一個一貫道弟子，香港呢就有宗教自由嘅。咁呢喺香港呢就冇話你信呢個邪教呢係會被踏咗去嘅。但係呢，如果你返大陸呢，我就唔知你會唔會啦。如果你哋曾經係俾咗錢，又或者係上過，即係都相信呢個人，你哋要好小心。呢個人係呃你哋嘅錢嘅，好明顯就係根本佢所講嘅嘢，我頭先所講嘅3個疑點呢，係解釋唔到嘅，啱唔啱啊？如果你信佢，你純粹當佢係一個偶像啊，當你假設，咁你要俾錢佢。你俾錢佢就呢個就你嘅自由，我又冇得去管制或者點樣講嘅。但係如果你係因為佢所講話要可以幫你達成100% 嘅達成你嘅心願，咁你而去俾咗10000蚊佢的話，咁
就可以構成法律嘅責任噶啦。呢個香子謠，咁絕對咧呢樣嘢係會咧涉嫌咗呢一個詐騙嘅行為噶，因為嗰個結果你俾完錢，你冇成效冇結果，佢講到仲要100%話會你成員，根本一啲冇辦法去確實到嘅結果咧，呢啲咧好明顯就係詐騙。所以如果有一啲苦主或者你覺得自己係被騙的話咧，你就可以報警啊！我就可以或者做一個少少嘅協助。咁咧，你因為如果要去報警咧，唔係話就咁報就得嘅，係需要一啲支援嘅。因為我暫時咧都有收到一個苦主嘅一啲查詢嘅，咁所以咧就如果各位都有覺得被騙嘅話咧，亦都可以提出嚟嘅。嗱，呢度再提醒大家，其實咧所有呢啲咁嘅人咧，話俾你聽，你可以心願達成啊，你求乜嘢都可以幫到你㗎。咁其實係唔會有可能幫到你㗎。你如果話有啲話幫到你，話之後我俾咗完錢，覺得好似幾 work 喎，好似係真係心願達成咗喎咁，其實都係你自己做出嚟嘅結果嚟㗎，即係唔係個個都可以做，咁啱做到嗰啲就係你自己之前種落嚟嘅因，之後你而家自己收到嘅果，並不是其他人能夠幫到你嘅，絕對不可以，絕對唔能夠㗎，可以話俾你聽。因為我之前已經試過好多呢啲咁嘅情況㗎啦，遇咗好多呢啲咁嘅神棍啊、騙徒啊，即係所以我已經好熟佢哋嗰個諗法啦，佢哋嘅手法啊，所以你哋千祈唔好再繼續俾錢俾呢啲人。我想話俾大家聽，所謂咩供燈，其實係你自己嘅心念嚟㗎咋。即係你如果你覺得你想幫過你嘅屋企人走咗嘅屋企人你嘅亡親，你嘅走咗嘅朋友，你想為佢哋想添下啲福，想佢哋離苦得樂，你其實喺屋企自己都可以做㗎，或者可能你自己揾個心，你個腦諗呢樣嘢，咁就已經 OK 㗎啦。其實唔使供㗎，係唔使嘥你咁多餘嘅錢走去做呢啲嘢㗎。因為全部都係由你自己個心出發，你喺邊度都做到㗎，唔使一定人哋嘅地方㗎。仲要唔係因為會貴啲，個成效會好啲，絕對唔會，係仲會差啲。你到時你就揼心口，所以千祈唔好俾任何嘅錢俾呢啲咁嘅地方，呢啲咁嘅團體，呢啲咁嘅機構。好啦，我下一集就會再講，究竟背後呢個香子謠諗緊啲乜？佢嘅成盤嘅計劃究竟想點？我下集再同大家分析。拜拜。